哇！我哋去睇香港故事，有啲咩啊？哇！哇！原來嗰陣時嘅石器時代，原來係用呢啲咁嘅嘢嘅。哇！後邊嗰個影先至恐怖喎，唔係講笑。哇！有埋青銅器喎，最正係可以摸下感受下。呢啲應該都係佢哋古陣時掘出嚟嗰啲文物嚟嘅，全部都要摸下感受下先。哦，原來呢個就係史前香港的海洋文化喎。西漢南越國喎。哇！以前就喺啲咁嘅地方度食嘢食飯，然之後去捕魚。咦，有啲 OK。呢個就係高考喎，呢個進士，仲有呢啲頂添。林則徐喎，鴉片煙槍。哇！哇！之前呢啲就係錢喎，我覺得錢咧一定要拍下嘅，就啲貨幣。以前啲錢係點樣樣？哇！呢個有啲紀念價值喎，南華早報。呢個仲要係以前嘅消防車嚟喎，犀利！哇，掂啊！呢個銅鑼灣呢個電車，哇！以前香港就係咁噶啦。哇 3D 喎 ，3D 藥材鋪掂。哇，永和喎，同永和豆漿係咪一樣？
哇！藥材鋪，哦呢個係雜貨鋪，唔係喎米鋪喎。揸車，跟住排睇。係咯。揸電車啊！小朋友揸電車。哇係，冇得上去咯，最衰係封住咗，冇得上去啊！哇！哇！仲有舊式嘅郵筒。哇！呢個犀利啊！哇！影下嗰陣時嘅英軍制服，唔係嗰陣時，講真下，嗰陣時嘅軍褸都幾靚，幾有型。忠勇城外，哇！呢個就係香港嘅特色，霓虹燈管之下。哇！走咗入依家嘅香港，維多利亞港。哇！好勁嘅呢，我哋行啦〜